大家好啊，我係 Johnson 啊，今日同大家睇間靚樓啊，喺 Stouffville，講緊係3700尺一樓二樓空間，再加埋個 walk-out basement 嘅空間係呢個喺間樓啦，側邊一條道路行出去咧，其實行到個 trail 仔一條路喺出邊噶啦。因為佢後邊咧俾一個 premium 咧，你見到個好靚嘅景，咁成個地方嗰個 walk-out basement， 即係話喺我哋嘅主層廚房落到下邊咧係可以有樓梯嘅，咁就喺後邊落去嘅 backyard， 又或者喺我哋嘅 basement 咧落出翻嚟都得噶啦。成個地方我哋好近咧 GO Train Station， 再加埋咧喺 Stouffville 而家嘅社區裏邊咧，好難得有啲新嘅樓。而家講緊一個咧基本上係成本價，然後咧我哋係個3700尺一樓10尺高，二樓我哋講緊係9尺高。跟住我哋而家一齊入去睇睇。咁今日咧同大家睇一間咧雙車房，年幾新嘅，同埋裏邊有好多 upgrade 之後嘅家具特別大嘅，講緊係3700尺嘅。然後咧我哋背對一個 open area， 咁入到嚟嘅時候一個雙門設計，超高嘅樓底，穿過咗2層嘅。咁我哋而家先入去睇睇。而家咧新嘅木板同埋業主咧都攞咗好多嘅 upgrade 喺間樓嘅，咁入到嚟呢個洗手間嘅地方嘅就喺呢一邊啊。然後咧我哋喺後邊咧就會咧係一個大嘅 area， 呢個 model 咧係4房甚至可以變翻到5房嘅，同埋喺我哋空中嘅樓角咧會多個 family room。咁我哋入到嚟呢個10尺樓底高嘅時候咧，巨型嘅 playroom 呢個主人，同埋後邊呢個 family room。巨型嘅 sofa 同埋後邊咧一個廚房嘅地方，咁由呢邊穿過去啦，10尺樓底 smooth ceiling， 我哋中意噶啦。呢啲嘅細緻嘅嘢咧，每間樓都有唔同嘅特色，而呢一間樓咧上面整好晒，一層一層嘅時候咧，咁就係已經係 builder upgrade 咗，再加埋後面個咁大嘅開揚嘅景，我哋叫做 walk-out basement 咧，即係話我哋喺 basement 可以喺一個門口出去又得。或者呢邊嘅樓梯喺後院出去都得噶啦，咁呢啲咧全部都叫做 premium day one 嘅時候咧 builder 咧就係一個 upgrade 嘅，呢一個電子爐都 upgrade 咗噶啦，咁我哋見到啦，就所以咧慳咗啲地方，同埋咧新穎啲，而家咧熱辣辣噶，跟住然後咧喺呢個位，同埋闊度夠超級闊噶啦，電視擺完之後咧再整完，同埋咧呢個咧就係而家啲窗口，呢個業主咧特別 upgrade 咗就係，所以每個窗口加大晒。同埋呢啲窗簾咧係特別 upgrade 嘅話，就係會係將佢暖嘅保溫嘅系統同埋防紫外線咧，全部咧一個 upgrade 版。咁我哋先嚟睇埋呢個廚房顏色嘅用料 match 嘅話咧，都揾個 designer 設計過櫃桶 pantry 咧都會特別多噶啦。由上邊擺落去，咁我哋到時有一鋪局咧，由依邊到依邊咧，咁佢都好多櫃桶都用得好好。咁我哋 counter top 喺呢個位。咁我哋再個空間再大到係擺喺呢張台個 party 嘅地方咧，都會有噶啦。咁我哋呢個真係完整嘅，就係我哋講嘅 open concept， 同埋咧我哋由木板到下邊 tile 咧，佢個 nosing 接得好好，呢個 builder 整得。咁我哋而家呢度先睇翻啦，爐頭雪櫃所有嘢會留低晒喺度之後咧，呢啲嘅配搭咧，令到咧佢呢間樓咧更加係一個新啲嘅 model 設計。同埋咧抽油煙機咧，佢自己嘅 upgrade 咗，咁所以見到新版同埋咧係舒服嘅去打理啦。再加咗我哋啲焗爐啊、整成嗰啲，全部咧都整好晒噶啦。咁我哋咧依邊咧有一個 pantry， 呢個 pantry 咧就係裏邊咧會放啲罐頭啊啲嘢，但係我哋咧可以先睇埋個景添。咁呢個景咧，咁我哋咧覺得係一個10分加分嘅地方噶啦。咁成個地方我哋有好多窗口，好多陽光入咗嚟啦。然後咧出到去個陽台有條樓梯落去嘅時候咧，下邊全部草地嚟噶啦，因為後邊好好嘅 area， 然後咧再加埋 open 嘅地方。我哋而家請你喺櫃呢度，將我哋廚房有第2條入嚟穿過呢邊，小型嘅咖啡裝酒又得，同埋上邊啲櫃桶擺喺度啲嘢，然後就喺呢度咧多咗一個星盤，咁所以呢邊有個小型嘅酒吧仔又得，或者係平時飲咖啡嘅地方。咁我哋想去2樓睇睇。呢個木樓梯咧就全部 upgrade 晒噶啦，同埋中間嘅鐵柱Paco 都會整得好好。咁我哋經過一個好特別嘅設計，呢個地方係其實喺 Stouffville 裏邊咧係攞個獎嘅 design， 就係我哋將下邊呢個廳、上邊個上邊啲房，中間嘅就可能會做2樣嘢，小朋友喺度咧玩嘅 playroom， 好似而家咁樣又得。爹哋去做嘢嘅地方都得，甚至到變多一間房咧，個空間咁都可以做到噶啦。因為呢個樓底咧係多過9尺，講緊係10幾尺添噶啦。咁如果有一日你哋可以將後邊 enclose 埋呢塊 half wall
變到一個嗰間房穿過嚟嘅時候咧 ，Imagine 咧係其實有第時有好多空間咧係做多一間房嘅空間嘅。咁呢邊嘅就會望翻落去。咁呢個高樓底嘅 family room 裏邊咧，再加個 laundry room 咧，咁所以啦，如果第時真係變咗 bedroom 喺度嘅話，洗手間我冇熱嘅水同凍水嘅位，全部都整好晒噶啦。咁呢個咧就加埋櫃桶同埋上邊咧好多空間嘅。咁我哋而家睇埋嗰4間房，行多幾步就會嚟呢度噶啦。咁就所以咧，我哋就唔會經過好長斜嘅樓梯，全部都可以咧有地方轉下。因為我哋講緊係3700尺，淨係1樓同2樓嘅實用空間。我哋先睇主人房，雙門嘅設計，然後咧入到嚟呢邊嘅空間咧就係一個有個 walk-in closet 啦。由我哋呢個地方咧就可以見到喺呢個嘅由木板同埋呢邊咧一個大嘅床，仲有2個床頭櫃添。咁我哋去翻個洗手間呢個地方，呢個洗手間咧幾間都個 size 好大嘅。咁我哋咧呢個浴缸，同埋到呢邊，然後咧可以好方便就2個星盆之後。企喺度，另外沖浴嘅地方啦，同埋一個馬桶嘅位喺度，咁所以啊，可以同時間咧一齊去做事，但係有各自嘅獨立空間㗎啦。咁我哋去下一個房睇睇，呢一間咧就係第2間房，然後咧我自己中意嘅就係空間嚟講唔錯，再加埋咧係一個好隱蔽式嘅洗手間，而呢個洗手間睇唔出嘅係好大嘅，咁佢等於咧好多平時一間屋裏邊嘅主人房嗰啲 size 咁大，所以依個係獨立嘅第2個套房。所以啊，啱啱一間主人房嘅洗手間啦，依間獨立套房啊，又睇埋第3、第4間房裏邊咧一個 semi-ensuite，即係共用洗手間。咁我哋穿過喺度啦。咁呢一間房咧，同隔離嗰間咧 size 差唔多嘅，都係正方形，又都幾大噶啦。然後咧，我哋喺依間房穿過中間2個走道，有一個咧2個星盆嘅洗手間。然後咧2間房 size 差唔多，又有 closet 雙門 closet， 再加埋咧又係一樣高樓底 soft ceiling。咁我哋而家咧一齊睇睇咧 basement 嗰個 walk-out basement。咁咧呢個 basement咧，我哋係一個高樓底嘅，同埋後邊個門咧就係 walk-out basement 啦。由呢一個咧正方方係一個地方啦，同埋穿過中間嘅走廊角對面咧有2個地方啊。咁其實打通晒佢咧，其實空間咁十足噶啦，因為講緊係3700尺1樓2樓啦。下邊咧個空間其實有好多噶啦，咁我哋所有嘅電箱啊，同埋咧我哋嘅批評咧，我哋嘅 walk-in 咧都整好咗，所以第時整洗手間同埋呢啲去玩嘅地方，出到去點樣安排啊？如果需要嘅，我哋都有專業嘅團隊同你可以一齊諗，同埋同你點樣可以用到你想要嘅效果出嚟噶啦。所以咧，依間樓外邊咧有交有啲 lighting ceiling light，咁所以咧我哋咧呢樣嘢夜晚一打開燈嘅時候係特別光嘅，呢樣嘢都係用錢 upgrade 咗噶啦。如果你對一間咧3700尺嘅空間，再加埋新嘅樓同埋廚房咁有特色嘅樓咧，有興趣歡迎你同我哋聯絡。再加埋如果你係想喺 basement 做一個 walk-out basement 嘅設計嘅時候，我哋咧可以有團隊咧去幫你安排噶啦。咁成間樓我哋會打咧，基本上係一個9分，甚至係10分添，因為佢嘅空間感十足。地理好，行出去咧大概係幾分鐘咧就去到高清 station 噶啦，又再加埋成個空間咧，而家嚟講高度加高咗噶，咁所以你對呢間樓有興趣，歡迎你同我哋聯絡，多謝晒你。